今晚嘅晚餐呢，嚟到天后電氣道58號蔡氏大廈試食明水棉樂啊！呢一間餐廳呢，我都係第一次嚟探店，係一間呢食日式板燒創意料理 omakase 嘅餐廳。餐牌有4種價錢可以選擇，由500蚊至2000多蚊都有啊！喺開始品嚐美食之前呢，餐廳係會有介紹廚師嘅環節㗎，仲有所有嘅食材呢，亦都會好吸引咁排列晒喺你面前，俾大家影相啊！一坐低呢，就已經有2款唔同嘅開胃小菜，紅色嘅係橋頭，白色嘅係蒜頭啊！神奇嘅係蒜頭完全食唔出本身濃烈嘅味道啊，仲好入口添。第一道菜嚟嘅時候呢，我以為係一罐魚子醬啊，一開原來係甜蝦塔塔盒子啊！首先呢，柚子嘅酸味呢非常之突出，再配埋呢甜蝦同火龍果，做海味菜呢非常之適合啊！因為呢整體嘅味道非常清新啊！睇下廚師為之後嘅菜式準備緊食材啊，係望落去都新鮮嘅龍蝦啊！另一位廚師呢就準備緊嘅係原隻南非鮑魚啊！第二道菜呢係煙燻黑莓貝加慢煮蘿蔔啊！首先呢，黑莓貝我就覺得冇咩味道，而且呢都係偏細粒嘅。但係蘿蔔呢就非常入味啦，但係感覺呢偏鹹啊。慢煮呢令味道非常之濃啊！睇下廚師準備緊下一道菜嘅擺盤，呢隻龍蝦蛋嘅碗好特別啊！第3道菜呢係三文魚子海苔茶碗蒸，上層鋪滿非常之多嘅三文魚子啊！但係重點呢，我想講個蛋呢係超級十分之滑啊，而且蛋嘅味道呢非常出色，好味。第4道菜呢係北海道帶子配蘆筍，帶子表面煎得微微嘅熱，但內裏呢緊緊嘅熟，非常鮮甜可口啊！白色嘅粒粒並唔係冰，而係湯，大約2分鐘左右呢就會變翻液體㗎啦。第5道菜呢係玉子蟹肉豆腐撻，再配玫瑰食用花，松葉嘅蟹肉加上蟹膏，頂部嘅三文魚子，3種配搭好食。第6道菜呢係格陵蘭比目魚柳配碎開心果番薯啊！先講炸魚皮就略嫌呢唔夠香同唔夠脆口啊！但比目魚厚厚嘅魚肉呢，肉質香滑無比啊，超級非常好食啊！圓形嘅原來係番薯，好甜好食，呢道菜我非常滿意啊！食omakase呢，除咗品嚐食物嘅味道，廚師烹煮嘅過程呢都賞心悅目㗎。第7道菜原隻南非鮑魚呢就略嫌細隻啦，但仍然呢爽口彈牙嘅，亦都保留到海鮮嘅原汁原味。未食下道菜之前，欣賞下鐵板上嘅龍蝦，望落都覺得爽口彈牙。第8道菜呢係鮮嫩龍蝦配原條甘筍加甘筍汁同埋蝦膏，龍蝦配上蝦膏呢真係最佳嘅配搭啊！龍蝦的確彈牙新鮮，最估唔到呢甘筍烹煮得剛剛好啊，完全冇渣，軟硬度適中啊！第9道菜酸甜開胃百香果加上圓粒番茄仔，上層食用嘅3色花加上白色泡泡係完全冇味道嘅。圓粒嘅番茄仔呢，清清口腔，非常合適啊！但係百香果呢，真係超級酸啊！第10道菜迷你蝦堡，材料呢有生菜、薄脆，一嚿有厚度但係唔算大塊嘅蝦肉啊！食落呢好有層次嘅一個蝦堡啊！但係蝦肉呢略嫌太細嚿啊，但係醬汁好好食啊！第10道菜之後呢，會有荔枝沙冰，清甜又清新啊，亦都可以清清味蕾。再欣賞下廚師喺鐵板上切嘅牛肉係咪好有厚度同粉嫩呢？餐牌呢可以選擇嘅3種肉類當中呢，我點咗5成熟嘅牛肉。牛肉嘅熟度啱啱好啊，係我最中意嘅5成熟啊，肉質粉嫩又軟腍。呢一碟呢係3款肉類當中嘅豬肉，同樣肉質好嫩好腍好食。食omakase呢，我最中意睇就係廚師喺鐵板上炒嘅炒飯啊！第11道菜和牛雞蛋炒飯，
炒飯粒粒分明，材料咧有和牛、香葱、洋葱同雞蛋，飯粒非常乾身啊！一小碗嘅炒飯咧已經令我非常飽肚啦，而且咧香味十足，絕對愛不釋口啊！第12道菜白木耳雞松茸湯，細細嘅一碗湯咧，雖然材料簡單，但係咧非常濃味啊！略嫌咧鹹味太重，如果可以減鹽多少少就非常完美啦。最尾就以朱古力 pancake 作為今餐嘅總結。其實咧就唔係唔好食嘅，不過如果10度嘅甜度咧，佢係嚴重超標，太甜啦。